原地，全靠你嗰個牌咧拉住咗佢，變咗佢震唔翻入去。我攞你少燉得一下咯。唔怕，我覺得你真係燉得一下，輸就輸咯。你又有腰果豆，又有馬騮頂，我諗唔到唔出嘅可能性。好啦，紅弟而家好緊叫做咩小心翼翼不斷轉爪，不斷想嘗試唔同嘅爪位啊！頭低點咧？燉粒揈入去。你嚟啊！哇！好啦，頭兄啊，頭兄嘅換位，搞唔掂啊！頭兄嘅臭手會唔會真係臭啦？哇！究竟係點？哇！咁樣都唔無動於衷喎，可以。好似出咗啲啊！咁樣喎，如果咁樣話，哇，企直咯喎！抽龜，帶遠距離啲。定係抽腰果？唔好腰果，抽龜，你穩陣啲抽龜。好，頭就話抽龜㗎。哦，shit！但係你嗰隻好似幾靚。係啊，直落一下喺原位。哇！唔知推唔推到啊？上咗二樓。推唔推到啊？我唔敢掂佢，講真，我寧願會走。反咗落嚟啊！冇啦，跌咗入去啊！冇啦。我都唔知有咁喎。唉，紅頭兄都係臭㗎啦，個人。臭嘅紅頭兄又再出現。嚟，我嚟。隻馬騮啊！我隻馬騮啊！其實都有機嘅。哇！隻貓咁樣，呢條誤中副車。食屎！